係咁喎，佢無啦啦突然間變咗喎。即係停一停你再發覺。咁你要辛苦少少咯。喂，邊度啊？點解你咁樣做啊？又鳩搞。點樣教翻個角度啊？文仔，點樣教翻個角度？上啲，可以上啲。懷疑呃鳩我超咯，懷疑我超咯。都係你個 friend。周勇士。我上去佢係成住嘅咩？點識㗎你？而家送 flash 位，啱啱打咗1分鐘啦。我都中意而家你諗。啱啱打咗1分鐘啦嘛。唔知啊。 7分鐘，仲有6分鐘嘅。應該係6分鐘，啱啱打咗1分鐘。嚇？唔係，唔知喎，應該會1-2分鐘應該係。1-2分鐘。我要邊計？你計㗎？好似冇計係。你邊個啊？你係咪邊個啊？嚇？你邊個啊？我4個啦而家。你4個嘅咩？暫時咯，暫時。啊你即係你有 friend 嚟㗎？嚟緊嚟緊。做咩啊？拍啲借嘢俾我。邊個啊？佢好似都唔夠人，佢而家得10幾個啊嘛。係似啦，你咁但平時4隊啊嘛。佢不嬲都係人，佢要揾錢㗎，廿個先有錢揾㗎。你會放大少個波先係唔係，平時係咁啦，平時係大概呢個波。你有冇睇過大100/100？係喎。就係咧，你會見佢哋成班咧都係即係有啲年紀嘅，30-40歲。跟住咧，其實佢係你知唔知 coach 杯啊？佢哋 coach 杯啲學生嚟㗎。我知啊。跟住咧咁你見佢哋嗰個水平，你話佢哋呢個都係喎，同一班嚟嘅。7號呢個？係啊，好搞笑喎！7你。係啊，好搞笑喎！即係佢哋其他年歲係唔一樣，跟住佢又好撚谷氣啊，同埋好打。但係佢又仲打㗎喎，即係佢又仲報嗰度，嗰個幾搞笑。可能免費嘅。咩啊？可能免費嘅，免費叫佢。唔係。唔係啊，即係佢入隊請佢入去打。一定，我肯定。真係咩？係我肯定。因為佢啲助教你應該，即係佢有啲助教你應該見過。有啊。係啊，佢唔係其中一個，我知道佢唔係其中一個，我肯定。真係我拖慢啲打。8分鐘。
整隻腳，專做聽佢哋講話整隻腳，啲肌肉好大嚿喎。佢好撚發達，佢啲腳好發達。佢嘅腳仲粗過我隻手。跟住粗過你隻手一定上。哦，好似係，傻。先你傻，你瞓醒。因為太早，大家都冇得狀態啊。2分鐘。唔係1分鐘嘅，1分鐘，我拆開咗啦呢邊。咩啊1分鐘。哦，1分鐘啊，sorry。呢邊係白色，嗰邊係黑色咯。我呢邊係白色㗎。10秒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